呢一個咧都好新淨，佢係 boy， 但係佢係半圓 boy， 25,000蚊隻，即係我同佢原價去對比啊 ，baby， 咁咧就係25,000蚊隻，咁所以我就覺得，唉呢個又係翻屋企㗎啦，你啱就嗱嗱聲啦 ，baby， 係啊，你睇下半圓，仲要佢係魚子醬喎，係啊，你哋驚毛啊，驚佢唔襟啊，呢啲就啱啦，嗱我又係記得佢係好新淨嘅。咁咧，我又唔逐度講啦，你以睇相為準啦。但係你咁樣望落去咧，都係見到好新淨啦，背脊都係啦，跟住各位係冇磨㗎，係啊，冇磨，唉，總之就係靚啦。嗱，睇埋入邊嘅我先掛上身嚇。嗱個 flat，佢呢度我記得係有一條花，就色。嗱呢度又係靚嘅，跟住 and then 呢個位置擺唔擺到電話？唔使 Max Pro 得啦，Max 一定唔得嘅。唔建議。唔建議嚇，建議你守得住條，或者擺喺你自己嘅衫袋裙袋嗰度啦。係啦，咁咧即係咩？OK 嘅，不過我驚佢會跣啊，因為我個膊頭嘅嘛，呢度仲有皮。咁咧斜孭 very good，我覺得斜孭係無敵嘅，下細個度，咁你咪個電話咪揸住或者擺喺個 pad 嗰度咯。如果你着牛仔褲，咁跟住或者你哋，我見而家好多人有條繩噶嘛，掛喺個身度嘅，咁所以可以掛喺個身度咯。嗱咁跟住嗱，你要 elegant 嗰陣時，呢個袋係得嘅，因為佢唔過大，咁所以咧你要 elegant 啊，去 event 啊，跟住同 friend 蒲啊，跟住我唔知着裙啊咁啊，咁你要 elegant 咧，佢可以 double chain 咧，就是就係